我有兩隻貓貓，咁富富呢，就係其中一隻流浪嘅小貓咪。咁初初其實就係富富嘅媽媽呢，就帶住富富嚟我哋屋企門口，咁佢就喺度喵喵喵喵喵，好似好肚餓咁，所以我哋就俾嘢佢哋食啦。但係之後富富媽媽呢，就將佢遺棄咗喺我哋屋企。初時呢，佢都有間唔中返嚟睇下佢嘅，但係後尾呢，就慢慢就越嚟越少，之後都冇再見佢啦。咁但係因為呢，我哋屋企裏邊呢，就有另外一隻貓貓叫布內，咁佢呢，就有白血病嘅。咁因為呢，貓嘅白血病會傳染，所以呢，我哋都唔敢將富富帶入屋啦，因為我哋驚幫佢變咗害佢。咁因為嗰排就成日落大雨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好擔心佢自己喺街度。咁所以後尾呢，我哋就將屋裏邊布內呢，就隔咗喺另外一間房啦。咁所以就變咗將富富呢，就擺咗喺廳嗰度，咁變咗隔開佢哋呢，就會安全啲咯。咁初期呢，我哋都開住道門嘅，咁就俾佢自己中意出去就出去咯，因為始終佢一向都係慣咗喺街外邊嘛。我哋都唔肯定佢中唔中意喺室內咯。咁但係通常呢，佢就出去一陣，佢又會翻返入嚟，佢都驚冇得入屋咁。咁所以而家其實佢都慣咗喺屋裏邊啦。講翻點解佢個名叫富富啦，就係因為佢呢，之前佢媽媽呢，就成日富富富咁樣嘅，即係佢因為佢都驚我哋唔友善啊嘛，咁所以呢，佢又跟佢媽媽成日富富富，咁所以我哋就叫佢做富富咯。